大家好，我係參加泰超小舞台嘅張俊南。我今日呢影片分享就同你分享自律。例如你幫媽媽做家務都屬於自律嘅行為喎。咁如果媽媽叫你唔好打機，咁你又會點做呢？俾10秒你諗一諗啦。你選擇戶外活動定係還是打機呢？你有10秒回答時間。如果你係自律嘅人嘅話，你就會揀玩戶外活動；如果你唔係自律嘅人嘅話，你就會選擇繼續打機。咁仲有啲咩自律嘅行為呢？仲有你自律地咁完成功課都係自律嘅行為喎。我哋嚟睇下自律嘅解釋啦。問題時間，今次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